報稅季節又嚟啦，大家準備好晒啲單報稅表未啊？不過咧，報稅之前咧，你一定要睇埋呢條片喎。我哋今日會俾15個 tips 俾你點可以慳稅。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歡迎大家嚟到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係 Edmund，我係 Kenson。首先咧，影片開始之前咧，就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好，等我今日介紹翻個主題先。我哋今日主題咧就係15個報稅技巧，點樣可以幫你慳稅慳到盡。咁我哋喺呢個 video 裏邊咧，其實我哋會講就加拿大2024年稅季報稅嘅要點啦，基本稅務優惠嘅術語啦。2024年嘅稅季重要變化，同埋稅季嘅15個 tips， 所以你個片一定要睇到尾，包你有着數。嗱，喺加拿大2024年嘅報稅季裏邊咧，個截止日期咧，for 一般嘅加拿大人嘅時候咧，就係4月30號嘅喎。咁咧就係報翻我哋2023年度嘅稅啦。咁當自僱人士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如果我哋係自僱嘅時候咧，個截止日期咧就係6月15號嘅。咁咧，大家想知道到底我大概需要交幾多稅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喺網上面揾到一啲比較簡單嘅 tax calculator 啦。咁譬如話，佢會問你到底有幾多收入啊，買咗幾多 RSP 有啲咩可以 deduct 啊咁佢會大概個稅有幾多稅要佢，或者要交幾多稅嘅。咁如果喺簡單嘅情況底下，其實有好多software 咧，其實可以幫大家去報稅啦。咁當然，如果譬如話大家個 case 係複雜少少嘅時候，咁我哋都會建議咧去揾一個專業嘅會計師去幫你處理呢個問題嘅。咁最後咧就係加拿大個稅制咧，其實都有少少繁複嘅，因為有唔同嘅省級同埋聯邦級嘅稅啦，同埋或者有唔同種類嘅稅啦。我哋咧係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咧會有個表俾大家睇到咧，就係一個叫做 combined tax rate， 就已經包含咗聯邦同埋省政府方面嘅稅項㗎啦，咁同埋唔同種類嘅稅咧，都已經喺埋裏邊嘅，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加拿大簡單嚟講有3種個稅務術語啦，第一個就係免稅啦，第二個退稅啦，第三個就係扣稅。嗱，首先我喺度聲明下先，我哋唔係喺呢度鼓勵大家唔合法咁樣去避稅。咁其實我覺得有權利就有義務嘅。咁我哋喺在我哋個角度嚟講咧，如果應該要俾嘅稅就係要俾。如果有機會可以合法地唔使俾嘅時候，我哋就唔去俾。咁當然啦，如果啲稅真係唔需要俾嘅時候，咁我哋梗係唔俾啦。嗱，咁第一個類別可以慳稅嘅嘢咧，我哋咧就係稱之為呢個 non-refundable tax credit， 中文咧就即係不可退換稅收抵免啦。其實咧呢個 non-refundable tax credit 咧就係喺我哋報稅表最後嗰個 section 咧係會出現到嘅呢個 tax credit 裏邊。咁打個譬如，如果譬如話我今年要交嘅稅可能係1000蚊，咁但係我有個 non-refundable tax credit 係500蚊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咧我就唔需要交1000蚊嘅稅啦，我就只係需要交500蚊嘅稅嘅啫。嗱，但係如果我哋係冇稅要交嘅，即係我1000蚊稅而家冇嘅，冇稅要交嘅，本身今年係，咁呢個500蚊嘅 non-refundable tax credit 咧，對於我嚟講真係冇用噶啦，其實佢亦都唔會退翻錢俾我嘅，亦都可以即係咁講。呢個 non-refundable tax credit 咧，齋係免咗稅就唔會退翻稅俾你嘅。嗱，咁有啲乜嘢係non-refundable tax credit 一個例子咧？譬如話我哋嘅個人免稅額啦 ，basic personal amount 啦，同埋有啲係譬如話學費啊，照顧咗小朋友或者老人家啊，或者要請個看護去照顧一啲人啊。部分嘅醫療費用啊，呢啲等等咧都可以當係一個 non-refundable 嘅 tax credit 嘅。嗱，咁頭先啱啱講完呢一個 non-refundable tax credit，咁亦都有一個叫做 refundable tax credit 嘅喎。咁其實 non-refundable 同埋 refundable 有乜分別咧？嗱，當我呢個 refundable 嘅 tax credit 係大過我要交嘅稅嘅時候咧，即係話好似政府爭我錢咁樣樣，咁政府咧就會退翻錢俾我噶啦。咁咧有啲咩例子係
會有呢一個嘅 refundable tax credit 啦。嗱，譬如呢一個如果我交多咗CPP 啊、EI 嗰啲 contribution 嘅時候啦，咁會加咗個 credit 喺度啦。同埋呢一個嘅 GST、HST 嘅rebate 啦。又或者近來有呢一個climate action incentive 啦。同埋有啲醫療費用咧，亦都可以作為一個 refundable 嘅 tax credit 嘅喎。嗱，咁第三樣嘢咧，其實就會講到扣稅啦 ，tax deduction。咁其實咧，我初入行嘅時候咧，都會有啲誤會過對於呢一樣嘢，因為其實咧扣稅其實唔係真係扣咗啲稅，而係咧將我哋每年要報嘅收入咧，將嗰部分減低，咁繼而咧我哋要交嘅稅咧就會低咗啦。嗱，咁有啲乜嘢例子咧係可以幫我哋扣減我哋嘅收入，而繼而可以令到我哋交少啲稅嘅咧？就首先，譬如話係呢一個嘅 RRSP 啦，會好常見啦。另外就係上年新出嘅呢一個嘅 First Home Savings Account FHSA 啦。咁我哋之前啲片都有講過嘅，譬如話做一個leverage investment 一個借錢投資嘅一個策劃啦。咁仲有一啲嘅托兒嘅費用啦，同埋自僱人士嘅成本開支咧，都可以計落去扣減我哋嘅收入㗎噃。咁2024年裏邊有2個重要嘅稅務嘅變化啦。第一個咧就係牙醫保健啦，咁咧就會由老人家開始先啦，然後慢慢去 roll out 咧，就去一啲中年人啦，一啲小朋友裏邊嘅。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叫 grocery rebate 嘅 plan 啦。咁呢個咧簡單嚟講咧就係退翻啲買餸錢俾你啦。我哋稅季裏邊有15個 tips 啦，咁其實其中3個 tips 咧都同買屋有關嘅喎。2023年你第一次買屋咧就會有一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credit 係1萬蚊嘅。第二個咧我哋成日都講 FHSA 啦，咁其實 FHSA 咧就係2023年開始啦，咁你擺8000蚊落去嘅時候咧，呢8000蚊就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係可以攞翻嚟退稅嘅喎。嗱，你睇翻呢條片咧，其實我哋都會有講到噶啦。第三啦，如果你係有出租物業嘅時候咧，如果亦都係有做 mortgage 嘅時候咧，嗱，如果你知道如果出租物業咧，通常你會俾本金啦同埋利息，咁你係去報你間屋嘅收租收入嘅時候咧，你呢個利息亦都係我可以嚟扣減稅項嘅喎。嗱，好啦，咁第4樣嘢咧就係 RRSP 啦。咁我哋之前咧都有片咧介紹過呢一個嘅 RRSP 點樣運作啦。咁 RRSP 簡單嚟講咧，就係當我哋嗰年儲咗落去個 RRSP 戶口度嘅時候咧，就會直接遞減我哋嗰年嘅收入噶咯喎，我哋嘅 earned income 啊嚇。咁直接咧就會將我哋嘅稅咧就會減低啦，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嘅 tax deduction 啦。嗱，咁一般嚟講咧，就 RRSP 嘅 contribution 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喺嗰個稅季嘅年度之後嗰年嘅頭60日去買呢一個嘅 RRSP 嘅。咁即係話咧，喺2024年2月29號之前，我哋買嘅 RRSP 咧都可以計落去2023年嘅稅季年度嗰度嘅。咁如果有需要去 contribute 呢個 RRSP 嘅時候咧，不妨揾我哋喎。嗱，咁第5樣嘢咧就係 RRSP loan 啦。咁有時我哋譬如話年頭嘅時候又啱過完聖誕啦，未必有手頭上咁多資金去買 RRSP 嘅。咁但係我又想慳稅喎。咁咧各大金融機構咧好多時咧都會offer 一樣嘢就叫做 RRSP loan， 係專係俾我攞去借一筆錢去擺落去我嘅 RRSP 度嘅，就唔可以攞嚟做其他嘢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可以退咗個稅翻嚟啦，咁然後可以還咗全部或者部分嘅 RRSP loan 佢嘅。咁如果用呢個方法嘅時候咧，就可以幫我用一個比較低嘅 cost 啦，即係我嘅成本就可能係我嘅利息啦，但係咧就可以幫我慳翻20、30、40甚至乎50% 嘅稅翻嚟啦。嗱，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關於 RRSP loan 嘅時候咧，都可以聯絡我哋嘅喎。嗱，第6樣嘢啦，就係呢一個嘅 Tax Free Savings Account TFSA 啦。自從2009年開始嘅時候，呢個加拿大政府就提供咗呢一個嘅免稅戶口俾我哋，咁其實都係想鼓勵我哋加拿大嘅省民咧就係儲多啲錢啦。咁喺2024年嘅時候咧，我哋嘅限額咧就會係跳到去7000蚊咯喎。而如果用咗呢一個 TFSA 去儲錢嘅時候咧，我哋喺裏邊賺到嘅錢咧係唔需要報稅或者交稅嘅。
咁第7樣嘢咧就係做 investment loan 啦。咁或者我喺度聲明一下先，其實咧 investment loan 咧就唔一定個個人都適合做嘅。咁我做咗咁多年，有啲客就好中意啦，因為佢可以用嚟扣稅啦，尤其是啲高收入嗰啲客人啦。咁但係有啲客人咧就覺得有高風險，咁佢又覺得呢樣嘢未必咁適合佢。咁所以就因人而異嘅。咁其實簡單嚟講係啲乜嘢咧？就係話今日借咗一筆錢走去做投資，而嗰筆錢係有機會有利息收入嘅時候咧。咁你每個月嘅利息咧都可以係扣減咗你每年嘅收入嘅喎。嗱，簡單嚟講係啲乜嘢啦？譬如話你今日借一筆錢，你每年要做一個投資，嗰個利息咧係1萬蚊咁計啦嚇。咁呢1萬蚊咧就可以扣減咗你嗰年嘅收入噶啦。如果譬如話你嗰年10萬蚊收入嘅時候，減咗呢1萬蚊，咁做剩翻咧就係得9萬蚊先至係當你嗰年嘅收入嘅啫。大家啱啱聽完呢個 investment loan strategies 啦，咁究竟呢樣嘢適唔適合你咧？咁其實你要聯絡我哋會同你做一個分析，去話俾你聽究竟你應唔應該去做呢樣嘢啦。嗱，咁第8至15嘅小 tips 咧，就有啲咧就係未必咁多人聽過，或者你都可能未聽過嘅一啲幫你慳到稅嘅 tips 啦。OK， 嗱，咁第8個咧就係呢一個嘅數碼新聞訂閱嗰個費用喎。咁咧佢咧就叫做 Digital News Subscription Tax Credit。咁咧喺2022年度嘅時候咧已經係有500蚊㗎咯喎。咁第9個 tips 咧就係關於 donation 㗎啦。咁其實咧你捐嘅錢咧，其實係可以部分或者全部係我嚟攞一個退稅用嘅喎。咁但係咧最多咧係扣減你75% 嘅收入嘅啫，唔係全部扣晒嘅。而第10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兒嘅費用啦，即係我哋嘅 child care 嘅 expenses 啦。咁譬如話小朋友返day care 啊，或者有啲咩費用要 take care 佢哋啊，咁部分咧係可以作為一個 tax credit 嘅。咁第11個咧就係搬屋嘅扣減嘅費用啦。咁其實主要嘅條件咧就係話你係要去離開你屋企，搬去另一個地方去返學啦，或者返工啦。咁當然有少少個唔同嘅 restriction 啦。但係簡單嚟講咧，你一定要搬離你原本個地方40公里以外先至係 qualify 嘅啫。咁其實詳細咧亦都可以睇政府嘅網頁㗎喎。第12樣嘢咧就係一個醫療費用啦。咁我哋嘅醫療費用，咁大部分嚟講嘅時候，如果譬如話返緊工，佢可能有 coverage 啦。咁但係如果冇 coverage，又或者有 coverage 用過咗個 coverage 額嘅時候，譬如話我哋去針灸啊，或者去做物理治療啊，睇其他嘅醫生嘅時候咧，咁啊記得 keep 好啲 receipt 咯喎。咁因為其實咧呢啲咧都可以俾到我哋一個 tax credit 嘅。咁詳情咧都要參考返政府嘅網站嘅。第13咧就係稅收轉移啦。其實簡單嚟講咧係可以同你個伴侶咧係兩個轉移你大家嘅收入啦，從而可以降低你嘅稅率啦。咁亦都我哋成日都會有講 RSP 呢一樣嘢喎。咁其實咧 RSP 咧亦都可以做一個叫 spousal 嘅 RSP 啦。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可以將你自己嘅額買咗落去你配偶裏邊嘅。咁詳細咧亦都可以問我哋關於 spousal RSP 嘅資料喎。嗱，咁第14樣嘢啦，咁大家要留意得到咧。嗱，譬如話大家都知道有一樣嘢叫增值稅啦，係咪？咁增值稅，咁我哋即係投資咗賺咗錢，咁先會有增值稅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咧，相反地嚟講咧，投資唔一定賺噶嘛，咁亦都會可能有呢一個嘅 capital loss 啦，OK 呢個資本損失啦。咁其實咧呢個資本損失咧係喺報稅嗰方面嘅時候咧，係可以幫我哋係帶去未來嘅一年度，我哋先至可以去採用嘅。OK，咁就大家注意到，如果佢哋譬如話有一個 capital loss 嘅 credit 嘅時候咧，咁今年譬如話有啲投資賺咗錢嘅話咧，有 capital gain 嘅話咧，呢個 capital loss 係可以抵消咗你呢個 capital gain 添㗎。咁第15樣嘢咧就係你哋嘅學生貸款嘅利息啦，都係扣稅啦，即係 student loan啦。咁咧簡單嚟講咧，你通常都係喺出嚟做嘢嘅時候先開始還呢個 student loan啦。咁其實當然啦，一有 loan 嘅時候咧就會有利息嘅。咁咧你每年俾個 student loan 裏邊嘅利息咧，亦都可以攞嚟扣減稅務作用嘅喎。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喺加拿大我哋報稅咧要用一個叫做 honor system 啦。咁其實基本上你報乜，政府就會信乜嘢㗎啦。咁但係當然啦，佢亦都有時會 challenge 你報嘅嘢啱唔啱嘅。所以咧稅局咧其實係有6年嘅追溯期嘅。所以如果你今日報咗任何嘢嘅時候咧，譬如話啲單據啊，都起碼最少 keep 6年喎。如果喺呢6年裏邊，稅局真係要去調查你報稅嘅嘢啱唔啱嘅時候咧，起碼你有證據去話俾你聽，我係跟足呢個程序去報嘅。咁亦都咁講啦，報稅咧其實亦都係比較繁複
同埋簡單嚟講真係令人係好不安嘅，我會覺得。咁其實我覺得除咗可以自己上網去報啦，嘅時候咧，其實我亦都會建議大家係去揾啲專業嘅會計師去大家做好呢個報稅嘅計劃㗎喎。嗱，咁大家記住咯，有啲嘢咧就真係要預早準備喎。嗱，雖然記住我哋之前講過就係報稅嘅截止日期就係4月30號啦。如果係個人稅嘅話，自僱人士咧就係6月15號啦。都記得RRSP 嘅 contribution deadline 咧就係2024年嘅2月29號咯。過咗就冇㗎啦，所以大家要記住呢啲日子。同埋咧，通常喺 deadline 之前咧，其實個個都好忙嘅。譬如話，如果你要係揾我哋做 RSP 個 contribution 啦，可能我哋會需要預約時間啦，甚至乎報稅嘅時候咧，好多人等到真係4月30號之前先揾會計師咧，通常啲會計師都唔得閒㗎啦。咁所以我哋會建議就係話，橫掂我哋都係要做嘅時候，就不如去早啲去做咗呢樣嘢，揾理財顧問，揾我哋，揾一個專業會計師去同你搞好咗加拿大裏邊嘅稅務。咁或者我今日嘅時間嚟到呢度啦，如果有咩問題嘅時候，隨時同我哋用呢個 QR code 去預約一個時間啦，或者 WhatsApp 聯絡我哋都係可以嘅。好，今日時間係咁多，拜拜。如果想完善制定你嘅財富投資、稅務、退休保障同埋傳承策劃，而家有個優惠分享俾你啦！即刻掃呢個二維碼領取優惠。我哋嘅持牌顧問會為你喺加拿大做一個全方位嘅財務分析，為你提供專屬1對1嘅個人理財同投資建議，絕對唔使諮詢費用，仲唔即刻行動？如果你未 ready 做諮詢或者有其他疑問，可以 WhatsApp 我哋了解更多㗎。如果今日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希望你可以撳個 like 同埋俾個 emoji 星星俾我哋，幫助我哋嘅 YouTube 演算法，亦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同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多謝大家繼續支持 Novella Wealth。